歡迎大家收睇門徒公義，我係 Howie 啦，轉下眼又一個禮拜啦。咁就今日氣溫急降啊，咁所以我都着咗呢個長袖衫啦，咁同埋成日都落雨啊，天氣都非常之唔好啦。咁今日都係繼續咧講嘅題目咧，都係同呢個美伊戰爭有關嘅。咁其實呢2個月啦，係觀察到香港嘅基督教咧，即係呢場嘅戰爭裏邊咧，都唔係按住嗰個聖經啊，或者按住耶穌嘅教導去講嘢㗎。好多都係講大話啦，或者講好多唔合乎聖經嘅嘢啦。包括今集要提嘅，其實呢個人咧前幾集都提過㗎啦。咁但係咧，佢幾個禮拜之前咧，無意之間就發覺佢又講咗啲好離譜嘅嘢咧，就係梁燕成啊。咁我形容呢一個係文化更新研究中心嘅創辦人咧，都係非常之離譜啦。咁今次就擺埋耶穌上台添啦，即係竟然話佢係反對，佢當然係反對呢個美國出兵伊朗啦，咁就話好暴力啦。咁夠膽死咧，就話耶穌都係反對暴力嘅。點解啊？因為耶穌喺客西馬尼園被捉嘅時候咧，喂，佢冇用暴力反抗喎，咁就係證明咗耶穌都係反對呢個美國動武嘅。咁我覺得好離譜一樣嘢，所以今集真係要招呼下佢啦，真係嗱。咁話説啦，咁佢喺呢一個月4號咧，就喺佢文化更新研究中心嘅 YouTube 頻道就發布咗條影片，個題目就叫做《當戰爭披上上帝的名義，耶穌會怎樣做呢》。咁佢就抨擊美國對伊朗發動戰爭，認為暴力係永遠冇辦法帶嚟正義、穩定以及和平嘅。咁又指到啊，耶穌喺客西馬尼園被捉拿嗰晚咧，喂，耶穌都冇用呢個嘅暴力去抵抗噃。點解啊？佢話因為耶穌知道暴力就只會帶嚟流血同埋死亡。咁佢呢10幾分鐘嘅片咧，其實有好多嘢講嘅，但我今日主要就係想討論下呢一樣嘢啦，即係集中討論呢樣嘢咁樣啦。嗱，咁咧我就分咗3段嘅。咁第一段咧就頭先提過嗰個重點，咁佢係點樣講嘅咧？嗱，首先佢就提到咧，美國嘅國務卿盧比奧就話，而家美國係聯同上帝嘅選民以色列執行一場正義嘅戰爭，而戰爭部長哈格塞斯又話喎，伊朗係一個應該攻打嘅國家，因為佢有一個瘋狂嘅政府。咁梁燕成就話啦，戰爭暴力係永遠冇辦法帶嚟正義㗎，耶穌係拒絕暴力㗎。點解呀？因為佢知道暴力只會帶嚟流血以及死亡。咁佢就引述咗啦，耶穌喺客西馬尼園嗰晚被捉拿嗰個故事咧，嚟證明自己所講嘅嘢係啱啦。咁佢點樣演繹咧？佢就話其實當時羅馬或者希律王嗰邊嘅勢力都好擔心耶穌會推翻佢哋嘅殘暴統治，所以咧就要殺耶穌。咁當晚咧，羅馬嘅士兵以及大祭司嘅僕人咧，都嚟捉耶穌啦。但耶穌咧就冇發動群眾去抵抗，亦都冇要求佢嘅門徒用暴力去抵抗噃。甚至乎當彼得掹刀削咗大祭司僕人馬勒古嘅耳仔咧，耶穌都愛馬勒古就醫好佢，甚至乎吩咐彼得要收刀入鞘，因為凡動刀的必死在刀下。梁燕成就話啦，其實當時喺耶路撒冷有好多人歡迎耶穌㗎，即係包括即係鋪住啲橄欖枝即係去迎接耶穌啦，因為佢哋認為耶穌就係嗰個預言嘅彌賽亞，係會用軍事力量去摧毀敵人嘅，用暴力去改變世界嘅，同埋帶嚟公義嘅。梁燕成就話，其實假如耶穌
嗰晚佢選擇用暴力反抗嘅時候，佢大可以叫佢10幾個門徒就掹刀保護佢突圍出去。嗱，呢度咧，梁英成都好好笑嘅。佢話佢都叫12個門徒，10個咧就負責就擋住其他啲士兵啊或者大祭司嘅部人啦，然之後2個咧就夾住耶穌就護送佢突圍而出。但佢計漏咗咧，當時呢個賣主嘅猶大咧已經企咗喺大祭司嗰邊噶啦，咁所以其實頂晒耶穌係得11個門徒嘅。我唔知點解梁英成連呢啲咁基本嘅嘢都會搞錯。喂，講真句啊，初信都唔會搞錯呢條數啦，真係。繼續讀埋落去先。咁佢就話咧，其實如果耶穌想反抗嘅時候咧，就叫啲門徒咧就總之幫佢突圍而出，咁就喺度大衛城，跟住就上山振臂一呼，就叫耶路撒冷啲人出嚟啦，我哋起義啦。咁佢話咧，耶穌嘅號召力隨時可以叫到幾萬人出嚟嘅，而其實咧成個羅馬，即係成個耶路撒冷咧，羅馬嘅士兵得幾百個啫，就話其實嗰晚就可以隨時發起一場大革命添㗎啦。哇！即係講到好誇張。但梁成就話，但係耶穌冇咁樣做喎，因為佢知道暴力只會帶嚟更多嘅流血以及死亡，所以耶穌係寧願自己受苦受死，去承受人類嘅苦難以及罪惡，透過呢個嘅過程去饒恕人類嘅罪，擔當人類嘅苦難。以致人類咧可以透過耶穌死而復活、轉化生命等等啦呢啲嘢。咁佢最後總結就係話啦，耶穌並冇選擇用暴力，但係好多時候咧，基督徒到想搞暴力啊、發動戰爭嘅時候咧，就借咗耶穌嘅名，咁係完全違背耶穌基督嘅真正教訓嘅。咁究竟邊個先係真正違反咗耶穌基督嘅真正教訓咧？講完頭先咁大批嘢之後，嗱，個重點梁英成就係借用咗客西馬尼園嗰晚耶穌唔反抗啦，唔用暴力反抗啦，寧願被捉啦，所以佢就話耶穌係反對暴力嘅，咁自然就反對戰爭啦，就會反對而家美國以色列向呢個伊朗去發動戰爭，因為戰爭有暴力等等啦。咁呢樣嘢究竟係啲咩咧？喂，即係我覺得一個普通嘅基督徒啊，或者真係返個教會啊，或者主學啊等等，你都知道啦。點解耶穌基督嗰晚喺客西馬尼園佢唔反抗啊？係因為耶穌基督佢要完成上帝嗰個救贖世人嗰個嘅計劃，所以佢就唔反抗，係寧願甘心被捉拿，然之後就釘死喺十字架，3日之後就復活啊嘛！呢個喂真係有聽過嗰啲咩3福啊、4錄啊，即係好簡單，你都知道呢樣嘢噶嘛？同究竟耶穌係唔係咩支持反對暴力戰爭係完全冇關係噶嘛？呢樣嘢，耶穌同彼得講話收刀入鞘，因為凡動刀的必死在刀下。個原因唔係話耶穌話，因為我覺得暴力係唔可以帶嚟真正嘅正義啊、咩和平啊、公義嗰啲，唔係咁啊！個聖經都完全唔係咁講。嗱，記得梁英成咧引用嗰個咧，就係講緊馬太福音26章52節咁樣啦。但係阿梁英成佢就冇讀埋第53節啊！53節係點樣講啊？佢就話，佢就唔俾得講。你想我唔可以求我嘅父，而家就為我差遣12營嘅天使嚟咩？但係若果係咁嘅話，經上所說事情必須如此嘅話，又點去應驗啊？即係如果翻譯翻做廣東話，耶穌成段説話呢就話叫彼得，喂，彼得唔好收埋把刀，唔好動刀。點解啊？你覺得如果我而家即刻叫我嘅父，即係耶和華，即刻可以派10幾營嘅天軍天使過嚟救我嘅？你以為我做唔到咩？但如果真係咁樣做咗嘅時候，喂，上帝吩咐我嗰個嘅計劃，咁就窩可噶啦，做唔到噶啦。咁耶穌係因為呢個嘅
緣故，所以佢唔反抗啫嘛，所以甘心被捉拿啫嘛，絕對就唔係梁燕成講到啲咩嘢咁樣。彼得耶穌叫彼得收刀入鞘，好簡單。因為如果真係要打嘅話，我哋翻譯翻用翻周星馳啦呢個嘅功夫啦，就係話我只要一支穿雲箭，就千軍萬馬來相見啊嘛，就係咁樣咯。唔可以因為咁樣就炒和咗上帝嗰個救恩嘅計劃啦。嗱，咁其實咧，如果你睇翻四福音啦，約翰福音18章11節咧，其實就寫得更加清楚嘅。耶穌係話：收刀入鞘吧，我父所交給我的那杯，我豈可不喝咧？即係嗰個嘅苦杯，即係講緊要受死呢樣嘢啦。耶穌去呢個嘅客西馬尼園，其實就即係想去唔好飲呢個苦杯，唔想受死，但係佢話可以承認呢個人嘅軟弱，但求父嘅旨意可以成全啊嘛。即係約翰福音寫得更加清楚，耶穌唔去所謂咩反抗啊，咩嘢唔拔刀啊嗰啲嘢，即係梁燕成嗰啲嘢鳩諗嘅，無端端話咩嘢衝出去呢個突圍而出，上到呢個大衛城啊，跟住呼下呢個嘅耶路撒冷嘅人出嚟起革命咧，呢個完全唔係耶穌所講。即係諗得太多，佢完全係諗得太多啊，係咪先？係根本成件事同戰爭係冇關係嘅。OK，嗱，另外一方面啦，第二樣嘢，梁燕成就解釋就話上帝係唔可以成為發動戰爭嗰個嘅理由。佢係點樣講咧？佢就話戰爭係唔可以解決問題，上帝唔能夠成為發動戰爭嘅理由。耶穌基督係要改變人嘅生命、罪惡以及痛苦，唔係用政治嘅權力，唔係用軍事嘅暴力去解決問題。美國、以色列用軍事嘅暴力去摧毀伊朗，呢個係唔符合真理㗎。佢話佢仲批評美國啊，就話佢哋形容呢一個係一場正義嘅戰爭。就等於用上帝嘅名去合理化戰爭。梁燕成話戰爭係政治嘅，但係政教分離啊嘛，所以唔好將戰爭嘅罪惡拉到宗教嘅正義。耶穌係和平之王，拒絕戰爭，任何人都唔可以利用佢嘅名去合理化戰爭。暴力永遠係冇辦法帶嚟人民所希望嘅正義、穩定以及和平嘅。呢個就係梁燕成所講嘅嘢啦。佢提到戰爭係咪能夠帶嚟永遠嘅咩和平啊、咩穩定啊、公義咧？呢個咧我真係歡迎大家去討論咁樣嘅。咁但係門徒公義係一個基督教嘅節目啦，咁所以我就想討論多啲基督教聖經嘅嘢啦。因為我最焦就話佢形容到上帝唔能夠成為發動戰爭嘅理由，咁呢個真係完全顛覆晒我對聖經，即係小弟都叫睇幾廿年聖經啦。雖然我唔係一個咩神學家，冇讀過神學，唔係嗰啲咩牧師啊等等嘅嘢啦。喂，但唔係喎，無論舊約新約，完全都唔係咁樣提及咁樣噃。好，等陣先啊。又跳咗啊！真係麻鬼煩啊！真係，等陣先嚇，我要揾翻佢先。真係，因為梁燕成話上帝唔能夠成為發動戰爭嘅理由，耶穌基督拒絕戰爭，耶穌要改變人嘅生命、罪惡、痛苦，唔係用政治嘅權力、軍事嘅暴力嚟解決問題，咁係錯噶嘛？即係第一，梁燕成係將耶穌基督嘅救贖同埋究竟戰爭係咪有正義？上帝係咪會發動戰爭、介入戰爭？其實係兩個唔同嘅議題嚟噶嘛。一個係講緊個人嘅福音，一個係講緊戰爭嗰個所謂道德嗰方面嘅討論，完全係兩樣嘢，係冇得將你賴埋一齊去討論嘅。即係你講蘋果嘅時候，你咪用翻蘋果 Apple to Apple 咯。你唔可以蘋果吐雪梨或者蘋果吐橙噶嘛。梁燕成就係將兩樣無厘拉位嘅嘢就賴埋一齊咁樣嘅。
即係呢個就係第一啦。你等先，我又跳咗啊！好麻煩啊，真係。哎呀，真係。嗱，所以如果梁燕成呢度佢真係一個誠實嘅人，佢真係想去討論，佢提出個問題，就係話究竟呢一個係唔係一場正義嘅戰爭？聖經點樣睇時候咧，佢應該點樣做咧？佢應該係靠翻係舊約啦，當中好多即係大家知道啦，以色列發動好多戰爭噶嘛，無論講緊呢個嘅出埃及啊、約書亞、士師啊。甚至列王紀上下、歷代紀上下有好多戰爭噶嘛，大家記得㗎啦，就應該將佢拉埋呢啲去比較，即係話原來喺舊約裏邊咧，呢啲戰爭咧係咁嘅，咁我哋就去討論呢個應用，究竟喺現代嚟講，上帝又點樣睇今次呢個美以伊戰爭咧？即係如果佢一個誠實嘅人，就應該係咁樣講，而唔係拉埋耶穌基督去救贖世人呢個咁無厘拉位嘅嘢去比較。係完全唔啱啊！成件事係唔啱咁樣啦。咁啊，第一啦，第二就係話咧，如果你真係好似我頭先咁樣去分析嘅時候咧，有一樣好簡單嘅嘢，應該大家都知道啦。其實聖經從來咧唔係100%去否定戰爭呢樣嘢嘅。咁第一，頭先提過啦，有好多戰爭，甚至係上帝吩咐以前嘅以色列人要去發動添，例如要約書亞攻打呢個嘅迦南啊，入迦南地去取地啊，咁甚至後來仲入呢個嘅，等先，唔好意思，我又唔記得咗熄電話 ，sorry，唔好意思啊，係啦，咁啊，甚至啦，去到呢個士師記嘅時代啦，即係當約書亞死咗之後咧，咁以色列就周不時會俾嚟非利士啊、摩押啊呢啲外邦去即係佔領啊、攻打等等。咁上帝都會吩咐，例如啲人做士師，跟住就領兵，跟住就反攻啊等等咁樣嘅喎。咁呢啲真係以上帝之名喎，係咪先？係耶和華親自吩咐要去打嘅喎，所以點會話上帝唔能夠成為發動戰爭嘅理由咧？如果你單單睇舊約啊，如果你單單睇舊約就係咁樣咯。咁甚至啦，去到呢個嘅掃羅王啊、大衛啊，即係所謂王國嗰個嘅時代啦，咁更加係啦，好多係上帝親自吩咐掃羅啊，吩咐大衛要去打天咁樣。咁去到新約啦，有冇唔同咧？咁新約都唔係嘅，新約都係一貫咁樣嘅。咁喺四福音啦，咁大家都記得耶穌曾經講過：你們不要想我來是叫地上太平，我來並不是叫地上太平，乃是叫地上動刀兵。咁雖然啦，呢度耶穌所講動刀兵就唔係真係叫一啲門徒啦，你每人攞把刀，或者而家攞把劍咁啊出去革命，或者即係推翻羅馬政府，就唔係呢一樣嘢。佢就唔係講緊呢樣嘢，佢只不過比喻就係話佢嚟到宣講呢個天國嘅福音真理，其實咧就係指出咗呢個地上面嘅罪惡。咁即係跟從佢嘅人，即係跟從佢嘅門徒啊等等咧，嗱，你哋會同呢個成個世界就作對嘅，甚至同你屋企唔信佢嘅人咧就會作對等等嘅，即係佢係想講緊呢一樣嘢咁樣咯。咁但係起碼你都見到啦，喂，耶穌唔係梁燕成所形容到嗰一種就話嗱，任何戰爭都係唔啱嘅，唔可以打仗嘅，打仗就係暴力啊，暴力係唔可以帶嚟真正嘅咩正義、穩定同埋和平啊！即係我背稿冇佢背得咁犀嘅，講真係。好啦，另外咁大家記得啟示錄啦 ，OK， 即係過去、現在咁啊將來啦。咁啟示錄預言啦，咁將來呢個嘅屬神嘅人會同呢個屬魔鬼嘅會有一場大嘅爭戰添。咁呢個都講到明㗎啦。咁所以聖經點會係話反對戰爭咧？只不過係講緊呢個嘅戰爭背後代表啲乜嘢，為咗啲乜嘢而戰嘅啫。咁呢個先係嗰個嘅重點咁樣。梁燕成就形容到啦，即係耶穌係咩和平之王啊，拒絕戰爭啊，
咁其實呢啲係斷章取義嘅，即係我哋成日話喂，耶穌唔係咩萬世救主啊，和平之王咩？耶穌所講嗰種嘅和平係有真理啦，係有公義啦，即係話會抵擋呢個嘅罪惡咁樣啦。咁但係梁英成所講嗰種嘅和平係乜嘢啊？即係話嗱，我哋見到伊朗話屠殺幾萬人咧，唔好出聲，當睇唔到，或者咧見到佢哋逼嗰啲婦女包頭啊、蒙頭咧，呢個唔合理嘅都當睇唔到。總之咧就唔好因為咁樣產生衝突，將啲矛盾咧我哋盡量壓低佢，大家以和為貴。即係呢啲係所謂黑社會式嗰種嘅以和為貴咯，但就唔係真正耶穌所講嗰種有真理嗰種嘅和平咁樣咯。好啦，仲有喎，唔記得咗添。好嗱，最後一段啦 ，OK， 即係第3段。阿梁英成咧想表達一樣嘢，就係話人係唔可以審判邪惡嘅。咁會點樣講咧？佢就話美國嘅戰爭部部長克格塞斯佢就曾經話，伊朗係一個應該攻打嘅國家，因為佢有一個瘋狂嘅政權。梁英成就話啦。嗱，美國政府將伊朗定義為邪惡，但係根據聖經咧，邪惡係要由上帝去審判，而唔係由人去審判嘅，冇人有權去代表上帝嘅。咁耶穌基督係教導信徒咧，就要以寬恕同埋愛嚟看待呢個嘅世界，用愛同埋對話去解決問題，爭取最大嘅和平，唔係用暴力去解決問題。咁呢個就梁英成所講嘅嘢啦。咁佢錯係錯喺啲咩嘢咧？好簡單，其實同上一集一樣，同我上一集講關於呢個時代論壇嗰篇文章個作者靈福一樣，就係將審判同埋判斷呢兩樣嘢係混淆咗。我哋嗰個審判嘅時候係講緊當呢個嘅末日啦，耶穌基督再臨啦，喺嗰個白色大寶座嗰個審判，嗰個大審判。但講緊而家普通一啲人世間嘅是非對錯、福嘅黑白嗰種嘅判決，例如喺法庭上邊啦，或者我哋平時憑住良心去判斷一啲嘢究竟啱啊定係錯啊，或者如果有宗教信仰嘅，咁我哋跟。即係每一個宗教都係啦，即係大家可能唔同宗教，根據你嘅宗教信仰去判斷一啲嘢，究竟合唔合乎你所相信嗰樣嘢嘅良善啊，定係錯啊等等，即係每一個人都有呢啲嘅判斷噶嘛。梁英成就講到嗱，總之咧，任何人都唔可以有判斷，即係佢將判斷同審判混淆咗。如果真係冇一個國家或者冇一個人係可以去判斷是非對錯黑白嘅時候咧，咁呢個世界就真係窩火噶啦，講真，唔可以有任何法庭噶啦，因為法庭就係做呢啲所謂判決對錯嘅嘢噶嘛，係咪先？當你判決法官判決嘅時候，罪名成立，唔通你話objection，你唔可以判我有罪，因為只有上帝先可以判斷，去判佢有罪。你要將佢無罪釋放，直到世界末日，你唔可以咁樣講噶嘛，係咪先？甚至乎啦，即係如果梁英成所講過嘢係成立嘅時候咧，呢個世界所有嘅宗教組織，包括教會在內咧，都應該解散噶啦。你每個禮拜日返崇拜嘅時候，當呢個嘅牧師喺講台上邊就話十戒講到咧，我哋唔可以妄稱神嘅名嘅，唔可以殺人嘅，唔可以貪戀人哋嘅嘢啦。跟住你又 objection 啦，喂，唔得喎，牧師冇權咁樣講噶喎，只有上帝先有權做審判嘅，你唔能夠喺台上面講呢啲嘢。喂，咁又搞唔到啦，任何嘢搞唔到啦，甚至乎學校都搞唔到啦。點解啊？考試測驗，你點解判我零雞蛋啊？點解我話1+1等於3係錯啊？冇人有權去審判判斷呢個題目係錯，只有上帝先有權話我1+1等於3係錯。所以老師，呢份卷我唔承認，你唔能夠俾我零雞蛋，冇人會咁樣講嘢噶嘛，係咪啊？只有梁英成先會，因為佢係將審判同埋判斷
呢兩樣咁基本嘅嘢係完全去混淆咗。呢個第一啦。嗱，第二點，梁英成話耶穌教導信徒要以寬恕同埋愛去看待世界，用愛同埋對話去解決問題，爭取更大嘅和平啦，等等啦。咁冇錯，耶穌叫我哋要愛嘅，愛神愛人啦，呢個係最大嘅誡命啦，等等呢個明白。但係耶穌唔係淨係教呢樣嘢啊嘛，耶穌嚟都有其他嘅教導啊嘛，公義嗰方面啊嘛，教導我哋要飢渴慕義啊嘛，要作鹽作光啊嘛，係咪先？鹽濕咗地，或者你將個光收埋咗喺個斗底下邊就冇用啦嘛。甚至乎仲有啲乜嘢啊？耶穌係斥責嗰啲法利賽人、文士乜嘢啊？係假冒為善啊嘛，即係將嗰啲佢哋自己都扶唔到人家，就竟然就擺喺嗰啲嘅孤兒寡婦上面啊嘛。耶穌都有去斥責呢啲嘢嘅噃，係講一啲公義嘅嘢噃，即係一個銀仔係有兩邊噶嘛，唔係淨得愛嗰面噶嘛，仲有公義嗰面噶嘛。咁我覺得梁天成你呢樣嘢就好明顯係斷章取義啦。咁甚至乎啦，耶穌頭先你提過啦，耶穌入耶路撒冷，好多人咧都歡迎耶穌入嚟嘅，嗌咩和撒那啊等等。但耶穌入耶路撒冷嗰個禮拜唔係淨係做咗呢樣嘢噶嘛，仲有啲乜嘢啊？佢即刻入聖殿去潔淨聖殿啊嘛，將嗰啲咩賣羊啦、賣牛羊啦、兌換金幣啊、金錢嗰啲全部都推翻佢哋啊嘛，跟住趕走佢哋啊嘛，即係耶穌都有做潔淨聖殿嗰個梁英成。所以你見到喂，佢真係所有嘢都係由頭錯到尾咁樣啊！咁我之前嗰集討論佢嘅時候咧，即係我都話，即係形容呢條友係神棍咧，你都侮辱咗嗰條棍㗎。講真，即係我話佢耶渣，其實用耶渣我都覺得真係即係渣仔嘅意思。但係而家我都開始懷疑緊自己形容佢嘅耶渣會唔會即係侮辱咗耶渣咧？咁大家幫我諗諗，究竟應該點樣去形容呢個人啊？即係我覺得神棍耶渣都唔止㗎啦，佢應該係仲離譜啲㗎嘛。講真句，喂嗱，之前提過啦，佢話咩啊？佢話伊朗強迫嗰啲嘅女性要戴頭巾。喂，咁但係其實喺哥林多教會啊，保羅啊都要求嗰啲嘅婦女要包頭㗎啦，即係將呢啲嘢混淆一齊咁樣。跟住又話喂，美國冇權去指責伊朗係邪惡㗎噃，因為耶穌教導，如果你要指出人哋眼裏邊有刺之前咧，唔該你就移走自己眼裏邊嘅梁木先等等咁樣啦。即係呢啲你都見到喂，梁英成喺今次呢個戰爭裏面所講嘅嘢，其實有立場唔緊要嘅，每個人都有立場嘅，但唔該你要講一啲真話。同埋，當如果你引述聖經嘅時候，唔該你唔好曲解佢啊！喂，你咁樣真係令人嬲噶嘛？你每次都搬耶穌上台，今次連耶穌被捉拿呢件事啦，你都搬埋上台，即係如果唔識嘢嗰啲咧，又俾你呃到㗎。講真係。咁我覺得咧，其實討論咗呢個人咁耐啦，即係我漸漸咧都開始知道佢用啲咩招數。其實佢嚟嚟去去咧就得一招嘅啫，就係將兩樣本來係冇啦冇撚嘅嘢咧，就將佢賴埋一齊嚟講，去達到佢嗰個嘅目的。嗱，好簡單啦，即係頭先提過啦，佢點樣去指責呢個所謂戰爭嘅暴力啊？就係話因為耶穌所謂被捉拿，佢冇用暴力去反抗，所以就等於佢反對任何嘅暴力，包括暴力嘅戰爭啦。咁就已經解釋過係冇啦冇能啦。但梁英成就會將呢兩樣嘢所謂混淆咗咁樣啦。咁甚至乎啦，頭先提過啦，審判同埋判斷個定義，佢又將佢混淆咗咁樣啦，講咗另外一樣嘢啦。咁甚至乎咧，之前嗰集去談及佢伊朗，哇！你強制啲女性要包頭喎，要蒙頭喎，好唔合人道啊，侵犯人權喎。跟住佢又將喺
新約裏邊，保羅要求哥林多教會係上台講道嗰啲同埋祈禱嗰啲婦女，要求喺教會裏邊蒙頭啫，就係呢度又將佢混為一談咁樣。即係你見到嚟去，梁英成真係得一招嘅啫，就係呢招魚目混珠。咁我諗咧，呢個就係同佢呢幾十年以嚟佢嘅研究有關。梁英成最叻係乜嘢啊？就係儒釋道啊嘛，專門將呢個儒釋道啊同埋基督教啊，其實咧儒釋道同基督教咧係有啲共通嘅地方嘅，大家都會提及天嘅，有一個神嘅概念嘅，有一個宇宙嘅概念嘅，有一個創造嘅概念。其實梁英成嚟嚟去去真係得呢招㗎，講真，一個正常嘅人啊，即係我唔敢得罪所有嘅哲學家咁樣啦。但係好似佢咁樣夾硬講到儒釋道，其實咧同呢個基督教咧係有一個共同嘅信息。我諗下咧，其實梁英成應該入呢個石安教會喎，係咪先？咁中意講呢啲所謂共同嘅信息，將呢啲冇啦冇撚嘅嘢，將佢撈埋一齊講咧。我諗除咗石安教會呢個嘅嗰個梁教主之外咧，最叻就係一個嘅梁英成㗎啦。講真係，唉，點解兩個都姓梁嘅咧？真係好嗱，呢個都好奇妙啦。即係如果用翻佢哋嘅邏輯咧，嗱，呢個咪共同信息咯，係咪先？石安教會嘅教主係姓梁，梁日華啊嘛。梁英成又姓梁喎，點會咁啱啊？一定係有啲相同嘅嘢嘅，去顯示佢哋都係喺呢方面志同道合嘅，係咪先？唉，算啦，唔好發揮太多啦，即係咁知。嗱，咁今集就鬧到呢度先啦。咁其實我見過好似上個禮拜又有一條片嘅，咁我都要再聽一聽啦。咁同埋咧，就係講翻呢一段片先啦。其實佢仲有一樣嘢嘅，就係講到以色列人咧唔係上帝嗰個嘅選民。咁不過又係好長嘅，我都要消化下先咁樣啦，好唔好啊？好嗱，咁啊，最後有啲報告啊，好重要噶。咁第一就係我哋而家門徒小隊咧就收集緊蚊香啊，因為而家夏天啦，咁所以今日突然間轉涼啦，大家氣溫急降啊，又落雨啦，咁但係夏天都係熱啊，蚊蟲多啊，咁而家我哋門徒小隊咧就收集緊蚊香，咁啊希望咧能夠供應到俾港島區嘅露宿者足夠成個夏天每一晚用嘅，等佢哋夜晚就瞓好啲啦，唔會俾蚊叮。咁如果大家願意捐贈嘅時候咧，可以透過 WhatsApp 啊、Signal 啊或者電郵去聯絡我啊，咁我哋約個時間交收。咁又或者如果你想捐款，我哋去買嘅時候咧都冇問題嘅。咁你就記住寫到明啦，係買蚊香啊 ，OK， 咁我哋就知道啦。呢筆捐款咧係買蚊香嘅，好嘛？幫手啦。好，咁啊，另外啦，咁我哋門徒小隊咧而家都希望去借場地啊，因為我哋今年咧都想去喺呢個嘅探訪無家者事工咧做得更加多。咁我哋希望每一個月禮拜六，我哋會每個月有一個禮拜六嘅夜晚啦、黃昏啦就會出隊嘅。咁我哋希望咧喺個晏晝同時能夠有個場地去舉辦一啲嘅聚會啦，俾我哋嘅同工啦、義工啦，甚至一啲對於我哋事工有興趣嘅人咧可以參與，咁就能夠比較好啲啦。即係唔係每次匆匆忙忙探訪完跟住就拜拜。咁起碼我哋夜晚出隊之前，喺晏晝都有時間，大家可以分享、祈禱、準備或者去商議更多嘅事情咁樣啦。咁我希望呢個地方能夠係翻北角啦，或者銅鑼灣啦，因為我哋都喺呢地方出發嘅。咁能夠容納到10個人就 OK 噶啦，因為我哋門徒小隊啊嘛，咁真係比較少啲嘅一個人數，好唔好啊？同埋可以公開嘅 OK，因為我哋會舉辦一啲嘅聚會啊，每個月一個禮拜六嘅晏晝就搞掂噶啦。如果大家可以借地方嘅時候咧，一樣啦 ，WhatsApp、Signal 或者電郵去聯絡我啦，咁我哋就再去傾咁樣啦。咁然之後最後啦，嗱4月得翻最後一個禮拜
都唔夠嘅時間啦。咁但係呢個月我哋嘅收到嘅捐獻咧、奉獻咧個進度好慢啊！唔知係咪因為有呢個復活節啦、清明節長假期嘅原因啦？咁但係月底又要交租啊，呢個嘅人工啊等等啦，好多嘅支出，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幫幫手啦。咁我哋有 PayPal 嘅，同埋我終於記得咧，其實 YouTube 咧係有呢個所謂打賞贊助嘅制度嚟嘅。我唔知點解我成日記唔到呢樣嘢啊！咁所以如果你睇緊 YouTube 嘅時候咧，又識得用呢個功能咧，除咗 PayPal 之外咧，你都可以透過呢個 YouTube 嘅打賞系統去捐款支持我哋咁樣嘅。OK， 雖然咧最快都要1個月之後咧先收到嘅，咁但係都係多一個途徑啦。OK， 我唔知點解我成日記唔到呢樣嘢㗎，sorry啊！哎呀，同埋我終於記得有樣嘢，我成日唔記得咗啊！就係咧，如果希望大家能夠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啦，撳埋個鐘仔去追蹤我哋啦。以前我成日講呢句説話嘅，但唔知點解咧，成日又係唔記得咗。咁所以唔知點解呢幾個月我見到嗰個訂閱嘅人數咧進度好慢啦。雖然我哋嘅片咧都叫做保持啦，有人睇啦，我就發覺原來我係唔記得咗講呢句説話嘅。咁雖然咧幾集之前咧我都想去講呢句説話啦，但係因為我冇抄低啊，我有個壞習慣咧，就我唔抄低啲嘢，我真係唔記得咗講㗎。咁所以其實你見我點解每次都要耷低頭咧？其實我係寫咗段稿，咁我差唔多係要睇住嚟嘅。所以寫漏咗咧，我係真係唔記得咗去睇呢樣嘢，哪怕係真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咯。所以希望大家幫幫手啦，好唔好啊？好啦，咁今集就到此為止，咁多謝大家收睇，拜拜。